今日咧想整鴨啊，就做一個好簡單嘅烤鴨。好多人以為整鴨好複雜，其實咧鴨好易搞嘅啫。咁咧就亦都好好食。咁買隻冰鮮鴨其實好鬼平咯，一隻冰鮮鴨都係80蚊。咁啊，翻嚟之後咁啊，梗係要洗佢啦。咁洗完之後咧，就抹翻乾過身啲水，就盡量將個肚裏邊嗰啲唔要嘅嘢，佢啲油啊，就搣走佢啦。睇下有冇肺，如果有個肺咧，都最緊要係搣走埋佢。咁啊，盡量將裏邊啲水咧都抹乾淨佢。咁就抹乾淨咗之後咧，咁咧喺條頸呢個位解開佢。咁隻腳咧，就唔好切正個裝，喺個裝下邊就唔要啦。喺個髀位稍稍解開佢，兩隻都係，亦都喺個胸呢個位置揾利啲嘅刀，咁樣係有方便一陣間焗嘅時候咧，啲鴨油係會容易啲走出嚟嘅。咁另外個背脊呢處都一樣啦。好，咁啊成隻差唔多啦。咁醃呢隻鴨咧，唔好諗得咁複雜，好簡單嘅啫。兩樣嘢，鹽同埋黑椒。咁鹽咧，放膽啦，落多啲。就捽一捽佢一邊，咁跟住咧就捽完一邊，又落另外一邊，咁又係放膽少少，唔使咁驚嘅，落多少少，因為佢嘅鴨本身都好大隻咧，你冇翻咁上下鹽咧係唔好味嘅。個醃醃就做完㗎啦，咁其實冇其他嘢要落㗎啦。有啲人可能會落啲香灑，落啲剩，咁其實真係冇乜所謂，中意咪落咯。唔落都得㗎啦，咁啊由佢擺翻2-3個鐘先至開始搞嘅。Preheat咗焗爐去220度，咁啊 preheat咗半個鐘啦，咁啊隻鴨跟住就成隻擺入焗爐。咁啊就背脊向天先，因為個胸咧唔想去 overcook，咁啊焗翻佢9個字之後先翻嚟再睇睇。焗咗45分鐘。哇，相當靚仔！咁記住咧，用個焗盤咧係下邊有個鐵網啊，即係升起隻鴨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係等於啲油喺度煮隻鴨㗎啦。呢個時候咧就反一反佢，咁就輪到煮個鴨胸啦。放翻入焗爐繼續煮佢，大約再煮多半個鐘至45分鐘到啦，差唔多㗎啦。再焗多半個鐘啦，而家咧就可以咧試一試啲肉嘅溫度。咁啊已經到咗70度啦，攝氏，咁即係熟晒㗎啦。攞隻鴨出嚟，哇，好靚仔！咁就將隻鴨咧攞起佢，稍稍 rest 下佢啦。咁啊盤裏邊嗰啲全部都係啲鴨油嚟噶，咁啊唔好嘥喎，啲鴨油留翻嚟煮嘢好正噶噃。咁咧就將個盤啲鴨油咧倒起佢，個盤咧就擺佢上個爐頂，好多正嘢喺度噶，倒啲白酒。落少少麵粉，咁呢個就係個汁嚟啦。嗱，隻鴨就上台啦，相當之靚仔喎，好脆喎。其實真係可以好簡單㗎，就咁揾鹽揾黑椒，咁就已經好好味㗎啦。開飯啦！